3號強風信號繼續生效，天文台話颱風彩虹正係繼續緩慢遠離本港。按現時預測嘅路徑，彩虹下晝會喺湛江附近登陸。3號強風信號仍然會維持一段時間。何海玲報道。彩虹嘅外圍雨帶為本港帶嚟狂風大雨，望出去維港，白茫茫一片被大雨所遮蓋。雨勢時大時細，微微雨嘅時候風勢依然強勁。天文台表示，彩虹正係慢慢遠離本港。喺早上，3號強風信號仍然會持續一段時間。我哋預料咧，今日咧都會大部分時間咧係受呢個強風所影響嘅。咁而香港嘅西南部地區同埋一啲高地咧，係更加間中係會吹烈風添。呢個3號嘅強風信號咧，喺今日日間大部分時間咧，仍然係會維持嘅。就因為海面咧仍然都有大浪同埋有呢個湧浪嘅，所以咧應該咧係市民咧係遠離呢個岸邊啦，同埋停止所有嘅水上活動啦。天文台預測，星期一初時風勢仍然頗大，有驟雨，隨後1、2日天氣稍為好轉。喺強風下，尖沙咀漆咸道南一幅大型廣告橫額被吹至搖搖欲墜，消防員用繩索將橫額固定。而黃大仙龍翔道往觀塘方向路邊一棵大樹突然倒塌，樹幹打橫瞓喺馬路，消防員到場將樹木清理，重開路面。Now TV 記者何海玲報道。